小童幫幫車咧有幾個位要留意㗎，即係seat位呢啲地方咧，你會見到佢會有啲螺絲位，可以俾你調校呢度嘅闊窄啦。咁啊，佢而家係已經係最大嗰個尺寸㗎啦。咁如果你要縮細就可能將呢個移翻入一格啦，或者移到最尾呢個位都可以嘅。咁另外呢度嗰個iPad 呢個位咧，平時開嘅話咧有兩個扣嘅，你需要拉開一個，係啦，或者成個鬆晒佢出嚟，甩咗佢，係啦。咁呢個位亦都係而家已經係最闊嘅啦。咁平時坐好啦，坐咗人上去，跟住先扣翻落去，扣翻落去。咁啊，縮翻個縮入去啦。咁你會見到底嗰度會穿咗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呢一邊咧，呢一邊咧就平時俾你開係得上面底呢個位嘅啫，上面呢個位插翻落去，係啦。咁呢度都可以再調校少少嘅尺寸，伸翻入少少咯，係啦。呢度有兩個位啦，俾你可以調校呢度再出少少，或者再入翻啲。咁呢度呢個位都係嘅，可以俾你拉翻入啲嘅，可以俾你拉翻入啲嘅。咁用翻啲六角匙就可以噶啦，係啦。係。冇補充啊！好，另外腳呢度都有啦，腳呢度都會有啲螺絲位嘅，有啲六角匙位嘅，都係俾你調校嗰個隻腳個小腿嗰個闊度啊，小腿個闊度啊。咁呢度可以而家係比較窄嘅，如果你覺得佢太窄咧，你可以校翻去3到5呢個位啦，呢邊都係可以校翻去3到5呢個位嘅，咁又會掹翻闊啲咯，係啦。咁另外腳踏呢個位咧個高度都有得調校嘅，你見到佢呢個風琴呢個位置啦，其實呢度會有個呢個位係啦，呢個位會有一條突出嚟嘅六角匙咁嘅，咁我哋會有一個特別嘅手把。呢部小童版嘅幫幫車啦，咁呢度嗰個